揭牌起鑊。好。好。南區嘅曲藝協會主席同埋老師佢一批同仁一齊，同埋阿秀姐係東莞嚟嘅啊，多謝師傅陳志超先生今日一齊呢個良辰吉日，為呢個樂社揭牌啊！揭牌咧，我哋就經過2-3個月嘅裝修啊、設計啊咁啦，因為我工作忙，因為佢演出多，所以顧及唔到。今日嘅揭牌成功，在於香港朋友推我係，喂揭牌啦，我哋嚟揭牌啦，所以呢個成功係多謝你哋嚇。喺度嘅祝，我祝我哋嘅樂社呢個會係繼續發展落去，壯大茁壯。好多謝咁多位助理嘉賓為我哋前邊嘅彩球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嘅節目咧就係海燒豬。亦都再次請我哋嘅嘉賓咧一齊咧嚟開燒豬，表示咗鴻運當頭。有藤先有先，嚟紅叔嚟，廚師嚟斬豬肉。好，得。你自己睇下喺度邊個怪得㗎啦。係啊，唔係自己手邊，自己就用手邊係啊，邊一塊聽咗。我係湛江市赤坎區曲藝家協會嘅林桃飛，喺呢度我謹代表我哋赤坎區曲藝家協會，恭喜我哋黃偉坤老師，亦都祝願我哋深圳市粵劇粵曲學會越辦越好，藝術長青。